我結婚嘅時候俾翻張貼你啊，你過嚟飲下。得。咁呢個問題，咁你話究竟點解決咧？你同我講話過年攞唔到部車翻去，你而家肯定攞唔到啦，依家要吊機頭都要幾日咧。你冇咗水沖咗缸啊，要成個機一吊嚟。今日年廿幾啦，我哋啲師傅全部放晒假啦，最低按正常計都要3、4日啦，頂多兩份發動機。我過年一定要開部車翻去，因為我唔開翻去。我計劃我今次翻去就相睇，阿村長同我講，我帶部車翻去，佢介紹婆乸俾我識，我40幾歲人啦，青頭仔一個，我手仔啊，女仔手仔我未燙過啊。你用其他車翻去都得嘅啫，唔一定話要開嗰台車翻去啊。咁我買呢部車嘅時候，我影一張相俾村長睇啊，村長仲話可以嘅，得啦，佢哋覺得冇問題。點知你一個屈變實話唔得，你改變晒我嘅計劃。我唔理，我就算拖部車翻去啊！冇辦法喎，真係冇辦法。嗱，我哋依家全部放晒假，我一陣我都走要翻上鄉下噶啦。你而家嗱，依家唔到配件又買唔到啦，冇辦法啦，真係你過完先整啦。你幾日你到時整唔好又話到時翻工麻煩，冇辦法真係最少都3、4日。但係依家你唔係話幾多日嘅問題啊，就算我唔翻去過年都搞唔到啦，人哋嗰度配件全部放晒假啦。你過完年先搞啦，冇辦法噶啦，真係冇辦法。慈哥，你幫下我啦！我唔係話幫唔幫，係配件買唔到啦。你嗰台車咁乜落，你有好多配件全部放晒假啦，點幫你啊？嗱，我哋等一陣，我哋又翻去噶啦。就算我嚟可以幫你搞下配件，雖然人哋都放假啦，我問幾間都要放假，都搞唔掂咧。你諗下其他辦法啦，你又可以搭高鐵又得，坐其他車啦。咁呢部車係咪一定要放喺度啊？係啊，喺翻度你整唔到啦，要放喺度的。過完年至翻嚟幫你整得嘅，加我哋加班都整唔到。咁要放呢度冇問題啊，不過你唔好同我放室外啊，你同我數翻入你收氣廠入邊啊。得啦，我嗰邊仲有大把車牌噶。我全部幫你數翻，你過完年先搞啦，冇辦法。你一係其他你睇下點樣租台車翻嚟或者點樣啊？買部車我啱啱供嘅嘢都冇咩錢啊，到時你收翻個友情價，然之後，我結婚嘅時候俾翻張貼你啊，你過嚟飲下。得。多謝晒你啊。